快啲嚟試下呢個全球獨家伊貝咖啡。咁其實依間 Head Coffee 咧就喺呢個日本嘅台東區。咁喺呢個田園町站行7分鐘就會到呢間 Head Coffee 啦。好彩今日唔係太多人。大家見到裏面有個隱藏版嘅比價超咧。咁咧首先你就可以俾張相去睇啦，佢就會建議你做 2D 定係 3D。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埋位坐。咁當你杯咖啡準備整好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叫你出去個 counter 睇佢點樣拉花啦。好啦，首先咧佢就開始拉伊貝個塊面，之後準備拉隻耳仔出嚟。大家睇下個背影似唔似呢張相咧？咁之後咧佢就用一個可食用嘅顏料，咁啊就幫伊貝化妝，咁放翻啲眼耳口鼻。咁我嘅伊貝大功告成啦，咁大家覺得個相似度有幾高咧？咁我其實淨係叫咗杯 latte 啦，咁咖啡就正常味道啦，但係因為佢個造型真係太得意啦，你睇下俾人食咗一半嘅伊貝幾慘，咁咧仲叫咗一個綠茶味嘅曲奇餅就做呢個下午茶，咁其實仲有好多 souvenir睇噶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可以 share 俾中意 Pokemon 啦，或者中意飲咖啡，或者中意造型咖啡，又或者中意打卡嘅朋友睇啊！